殺生係咪任何時候都係唔好嘅？哇！呢樣嘢你睇下陽明心學啦，佢解釋到所有嘅問題㗎啦。嗱，首先第一樣嘢，你對呢一個殺生係唔係有認知嘅先？你覺得佢係一個小動物，你去殺咗佢，你自己覺得唔啱嘅時候，呢個一定係錯嘅。咁咧喺黃陽明先生寫嘅書裏邊啦，都曾經好強調咁樣答過一樣嘢啦。我係一個文官，我喺明朝國家動盪嘅時候，我去對禦外敵嘅時候，我企嘅立場係保家衛國。我咁樣去出發，所以我會去打呢場仗。但係一旦佢打呢場仗嘅時候，佢嘅出發心係喺度諗緊，哇！我要殺咁多嘅人，我要去進行咗咁多嘅血肉奮戰嘅時候，我係唔係有好多唔好嘅業力要孭負呢？一旦佢有呢一個心一起嘅時候，佢去做呢件事，佢就叫做壞事。所以當你無意識咁樣去殺生咗嘅時候，我永遠相信天都會話俾你知，不知者不罪。當你有呢個覺悟起身嘅時候，你做每一件事，咁你都要注意啦。所以我哋依然係咁講嘅。你食青菜，難道青菜就冇生命咩？係咪先？你如果咁叻嘅話，你就乜都唔好食啦，食流質嘅維生素啊。咁你唔係喎，你依然人係要補充你嘅能量喎。呢個生物嘅呢個鏈係喺呢一度喎。所以咧，有時候天道法同埋世間法咧，佢係能夠吻合嘅，因為你仲係一個人好似呢個獅子去殺生呢個羚羊嘅時候，佢係咪犯咗錯呢？喺獅子嘅世界上面，佢就應該喺呢個生物鏈咁樣去行。所以咧，我哋要 get 到一個好重要嘅點，就係呢件事我做咗之後，係咪心非常之不安？倘若係，就係唔好嘅。先知命局為你安心，先知命局儒釋道文化平台。